睇真啲啲字咧，原來佢就係用咗呢個雲南羅平嘅小黃薑。空姐嘆世界，今日 Annie 帶大家嚟到香港人非常之熟悉嘅水圍，係啦，唔使多介紹啦。咁水圍點嚟咧？就係你喺呢一個落馬洲嗰度搭4號線，咁啊嚟到福民站，係啦，一個站嘅啫，好近。咁啊出嚟咧就行5分鐘到啦，頂晒籠。咁啊嚟到呢一條街咧就好多嘢食嘅，其中有一間咧就係我鄉下順德水牛奶甜品鋪，咁呢度咧就非常之多香港人食嘅，亦都係我自己平時食開嘅，咁啊所以咧，亦都醒起好多老友記應該係好中意食呢個薑汁撞奶啦，或者係雙皮奶噶嘛。咁啊今日就介紹大家食呢一個薑汁撞奶先啦，好唔好？因為佢呢個薑汁撞奶幾特別㗎，喺你面前即整嘅，咁啊入去睇下。嗱，咁入到嚟咧，其實大家就可以掃碼點餐嘅，咁啊但係亦都好難得有一個傳統嘅餐牌，咁啊呢度最出名係咩咧？梗係水牛奶啦，係啦，咦，說時遲那時快，姐姐已經嚟。咁我頭先落咗單之後咧，佢哋即刻做㗎啦。嗱，我要求咧就係多薑，咁啊多啲薑汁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阿姐姐就即刻撞啲奶落去啦。咁跟住有一個漏豆喺度，咁啊漏豆漏完啦，大概應該係3分鐘啦。咁你就可以食啦。咁其實咧，我自己個經驗話俾我聽咧。大家將個碟冚住，保溫更加好，係啦，又乾淨啲，係啦，因為熱啲咧，佢擎得會好啲。好，咁啊繼續介紹啦。咁呢個薑汁撞奶，嗱手工做啊嚇，手工做即係現沖俾你喺你面前沖，大家見到啦，都係10蚊嘅，好食。另外咧，我哋老友記肯定最中意食嘅咧就係雙皮奶啦，唔使講燉奶啦，或者雙皮奶啦，雙皮奶都係15蚊，又係好食嘅，有凍有熱。但我建議大家咧都唔需要食嘅熱㗎啦，因為佢啲熱咧都係微微暖嗰隻嘅啫。咁啊，不如食個凍，因為凍咧更加絲滑。究竟水牛奶同牛奶有咩分別咧？佢就係水牛嘅奶咯，即係水牛嘅奶就係水牛奶，牛嘅奶就係牛奶，咁啊！但係原來我哋查咗 AI 咧係比較絲滑啲同埋香啲嘅 ，OK？ 咁啊，有好多其他嘢食啦，譬如我唔食奶嘅，咁你西米露呢啲都有啲奶㗎嚇。咁啊，其他有芒果雙皮奶，其實雙皮奶再加唔同嘅配料嘅啫。咁跟住咧，亦都有楊枝甘露呢啲啦。咁啊，亦都有好多傳統嗰啲乜沙乜沙、乜糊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西米露啊，咁佢呢度咧亦都好出名呢一個芒果綿冰嘅。咁啊，大熱天時咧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嗱，說時遲那時快咧，3分鐘就話咁快咧就容易過。嗱，咁我頭先坐喺度睇咧，咁佢個薑咧，其實我每一次嚟食咧都覺得佢有啲特別嘅。原來咧頭先睇真啲啲字咧，原來佢就係用咗呢個雲南羅平嘅小黃薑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平時望落去啲薑汁咧係零舍黃同埋零舍結嘅。咁啊奶就係用咗水牛奶啦，就係我哋順德嘅名產啦，水牛奶，好搞掂啦，噔噔噔噔，睇下先，已經係瓊咗噶啦。咁佢咧亦都係提醒大家呢一個咧就只可以堂食，就唔可以外賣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嚟食咧，就只可以堂食啦。試下先，啱啱瓊咗個狀態，夠晒薑，因為我頭先特登走埋去，即係我要多薑係啦。大家中意薑味重嘅話咧，就可以同佢提出嘅。頭先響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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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佢啱啱瓊到。咁你加嘢？個重點咧，真係夠薑，同埋佢啲薑咧就真係食得出係唔同我哋平時喺香港食嗰啲薑汁撞奶，你知啦，即係我唔係想踩香港嚇，只不過香港嗰啲薑咧係應該係普通嗰啲薑，佢呢一隻薑咧係
好濃，同埋你食到係有啲黃薑嘅。咁佢冬天食翻個呢啲甜品咧，就一流。咁啊，如果大家離開水圍食完飯嘅話咧，不妨經過呢一度食翻餐呢個順德嘅水牛奶甜品啦。中意呢條片嘅，幫我廣傳俾你身邊嘅人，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空姐去嘆世界。